全部馬匹準備妥當，第6場賽事國際嘅2級賽。國泰航空馬會短途錦標準備一開閘嘅時候啊，咁啊前面快啲嘅馬咧見到中檔位置有呢匹點心啊，咁啊外邊咧有萬事佳啦，咁啊再內欄位置就係飛闖嚟噶，咁啊大約跟住嘅第4位啦，就係呢匹小橋流水嚟噶，再後邊嘅馬匹啦，仲有呢個盈彩繽紛啦，咁啊內欄位置就係呢個讚畫噶，數後邊嘅馬有呢個共創未來富貴金龍啊，尾3時尚風華響外邊尾2就係富高盛啊，暫時殿後咧就係呢個加州才子嚟噶，轉緊翻中間嘅時候咧，前面放咗出嚟嘅馬咧，仍然係呢匹點心㗎，萬事佳都唔夠佢放響呢個第2位啊！第3位內欄有飛闖，第4位咧紫紫地色衫嗰隻咧就小橋流水嚟㗎，再跟住後邊內欄紅帽就讚畫，外邊白衫藍帽咧就贏彩繽紛嚟㗎啦，後邊嘅馬咧仲有共創未來、涉內欄富貴金龍、大愛當時尚風采啊，同埋呢隻咧就富高盛，鬥到嚟最後300米度，前面點心都仲有多少喺度，咁啊見到中間開始上嚟有小橋流水啊，外邊贏彩繽紛都望空咗㗎啦，再跟住後邊有讚畫啊，內欄穩位上嚟仲有呢個富貴金龍啊，再出邊上緊共創未來嗰啲馬，最後100米小橋流水已經係突圍出，好有機會贏出呢場賽事。第2名呢就係贏彩繽紛啊，第3係讚畫，第4係富貴金龍啊。咁啊結果小橋流水全程咬住一個相當有利嘅位置啊，入到最後300米都望空出嚟呢，就一騎就已經出咗嚟先啦，直領到底啊！咁啊力壓咗呢隻贏彩繽紛同埋讚畫，埋邊富貴金龍都一路冇咩位㗎。小橋流水贏啊，贏彩繽紛第2。讚畫第3，富貴金龍第4，又係直路，一下透出，咁就贏你贏彩繽紛啦。小橋流水，終於都贏到場2級賽啦。跑第2名贏彩繽紛，第3呢就係讚畫，第4呢就富貴金龍啊。大熱 Q， 不過就係扭一扭轉喺個排位嗰方面啊。上次係2、3名，今次就1、2名啦。富貴金龍係跑到第4嘅啫。好啦，因為呢場2級賽啦，咁啊都會喺出面度草地拉頭馬嘅。好啦，咪復榜完畢㗎啦，單鐵跑呢個46蚊啊，位置 Q 2搭4係21個半啦，4搭8係37蚊，2搭8咧就25個半嘅。4連環2458 78蚊。孖寶1搭4嘅正獎派呢個436蚊啦，1搭2嘅安慰獎就派呢個50蚊嘅。3T 正獎派315萬3342蚊啊！安慰獎47108蚊嘅。見到沈集成親自拖住呢隻小橋流水。
係好聽話喎。而係高山，我哋嗰日財進福星見到拉完尾場頭馬，今日出草地喎。順開就順喎嚇。係咯，會唔會順便舐埋個正本戲呢？12月嘅時候自有分曉。馬房嘅勢都好重要啊！即係今年啊，沈集成真係應該可以講緊，都係喺一個黃金期嘅。即係起碼而家跑到而家11月到啦嚇，起碼都仲喺榜首啊！好順，好順。好啦，預備頒獎嘅時之前啦，大家過去呢個頒獎台啦。各位來賓，國泰航空馬會短途錦標頒獎儀式現在開始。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trophy presentation of the Cathay Pacific Jockey Club Sprint will now commence. 大家好，今日總共有3場國際賽事前哨戰。第一場國泰航空馬會短途錦標，啱啱由小橋流水勝出㗎。而家有請本會嘅董事李國棟醫生頒發獎杯及銀碟俾勝出頭馬小橋流水嘅馬主高金佩先生。Dr. Donald Lee, steward of the club, is now presenting the Cathay Pacific Jockey Club Sprint Trophy and a silver dish to winning owner Mr. Go Kampui and the winning horse Little Bridge.繼續咧，有請李醫生將銀碟分別頒贈俾勝出頭馬嘅連馬師沈澤成先生同埋騎師毛思儀。Dr. Lee is now presenting the silver dish to the winning trainer Danny Shum and jockey Gerald Moss。唔該晒李醫生，跟住落嚟，我哋有請國泰航空公司企業事務董事莊慧欣小姐致送紀念品俾勝出頭馬嘅馬主、連馬師同埋騎師。Miss Quince Chong, Director Corporate Affairs of Cathay Pacific Limited, is now presenting souvenirs to the winning owner, trainer and jockey. Congratulations. 而我哋嘅騎師咧就會頒發一紮靚嘅花啦，俾我哋嘅莊小姐嘅。好啦，大家可以影翻幅大合照啦。Time for a group photo。唔該晒咁多位，國泰航空馬會短途錦標嘅頒獎儀式已經結束啦。另一焦點賽事國泰航空馬會杯即將舉行，千祈唔好錯過，陣間見。This is the end of the presentation. Next feature race is Cathay Pacific Jockey Club Cup will start soon. Don't miss it and see you at the trophy presentation. Bye bye.
好啦，睇下點樣氣走呢只形賽繽紛啊！小橋流水5檔起步指3啊，都係正常偏快嘅 pacing 嚟喎。正常偏快，差唔多啦，係啦。咁你有點心有萬事街都合理嘅。跟住就見到首位第4位啦，小橋流水入面就飛闖，其實起步慢咗少少係賺劃嘅，一個開面就係形彩繽紛。冇藉口㗎咯喎，形彩繽紛而家啄住你一個馬位，正常。如果真係強就已經可以上咗嚟㗎咯喎。但係呢度嗱開始有少少唔係好舒服啦，隻馬都冇所謂嘅，跟住韋特就走出去嘅，都真係冇所謂。係啦嗱，韋特寧願俾佢望空走出去啦。咁就再後啲就富國金龍啦，今次唔走出去啦喎，貼欄追啦喎，咁結果都失得幾緊要㗎，因為你跟住幾隻冚唪唥都冇嘅馬嚟嘅。咁喺呢度走咗出嚟就係形彩繽紛同埋小橋流水啦，讚華就一路都未望空嘅。哇！你冇話喎，呢個富貴金龍真係一條直路未騎過喎。係啊，翻到嚟個第4好犀利㗎，所以呢嘢真係。咁啊，開面時尚風采交翻出本身水準咯，咁咪係咁上下啦，翻到嚟到而家。好啦，分段時間23秒67、22秒64，每段22秒36啊，總時間1分8秒67就快過表現時間1線3嘅。